哇！我幾十年冇食過大包。咦？呢件大啲喎，有得揀嘅。係啊，自己嘅自己揀咯，大佬。喂，點解有菜心嘅？唔夠西洋菜啊！嗱，所以話咧，早起嘅鳥兒咧有全部西洋菜食，如果唔係溝菜心嘅，你聽到未啊？得把口梁家拳，凡係食嘅都關我事嘛，跟我玩食。聽唔聽到啲咩聲啊？係啦，咁啊雀仔聲啦，咁多雀仔聲嘅，啲人捧啲雀嚟啊嘛。呢度邊度啊？各位，大霧山川龍。哎唷，呢一間咧就係好出名嘅，差唔多咧有80年歷史噶啦，70幾年啦。端記茶樓，端記茶樓好出名啊！有冇睇過戲啊？係啊，睇過咩戲啊？1993年嘅黃秋生同李修賢做嘅人肉叉燒包啊！好驚好驚啊！就喺度拍噶啦。不過一陣間因為咁樣，我唔食叉燒包。咁出名嘅端記茶樓，出名咩啊？古老咯，香港咯，村裏邊嘅茶樓咯，同埋係用山水嚟到沖茶嘅。嚟啦，跟我哋，跟我哋。嗱，由端記咧沿住一條咁嘅斜路啊、石級啊咁樣落到嚟呢度咧，嗱就係西洋菜啦。嗱，見唔見到啊？哎呀，西洋菜一定要有水嘅，真係嘅。冇靚嘅水咧，唔會有靚嘅西洋菜嘅。嗱，川龍呢度咧得天獨厚，又有山水。但係其實喺市區裏邊，以前有一笪地方咧係專種西洋菜嘅。邊度啊？啊嗱，啱啦，我知你諗到啦。旺角西洋菜街。旺角點解嗰條叫做西洋菜街咧？嗰以前咧就真係種西洋菜嘅。有冇搞錯啊？市區種西洋菜？以前唔係市區嚟嘅，以前咧就係咧獅子山嗰條生嘅麥咧一路伸落嚟嘅。係啊，沿住窩打老道一路伸落嚟，伸到落去西洋菜街呢個位啦。啲山水沖落嚟就喺嗰度種啦。西洋菜街係有歷史淵源嘅。呢度咧就係有食嘅淵源啦。禮拜六朝頭早天朗氣清幾好啊！導演就約我行山喎，咁我又好啊，不如行去大霧山去川龍嗰度。喂，嗰度有間舊式酒樓端記茶樓啊，好有氣氛嘅。同你行上去。不過咁真係行得兩行咧，你知啦，我隻腳有舊患嘛，真係要唞下。嗱，以前我跑步咧，我事前梗係會拉下筋啊、熱下身咁樣樣嘅。但係跑完步之後咧，唔知點解硬係嗰啲肌肉咧係有啲酸痛，真係要唞3-4日先復原嘅。嗱，加上咧我有啲舊患噶嘛，於是我就諗下啦，喂，我不如揾啲中草藥嚟調理一下咧。我就揀咗馬伯良嘅健步丸，我持續食咗2個禮拜就見效，基本上啊第2日我已經復原到啊，冇晒嗰啲肌肉酸痛啊。平日而家咧，我每一晚咧就會落街嗰度咧跑下步嘅。今日導演叫我行山，我未驚過啊！咩話？你想一食完就即刻冇事？我俾仙丹你都做唔到啦！行山又上又落，對個腰啊、膝頭哥呢個負擔好重喎。哇！下一時間叉錯腳啊，仲會受傷啊！嗱，馬伯良嘅健步丸咧，就真係對呢個腰啊、膝啊嗰個酸痛咧，同埋筋骨冇力係最有幫助。喂，佢成分裏邊咧係包括咗牛膝同埋補血活血嘅當歸。哎呀，對嗰個補傷係有作用嘅，好適合肝腎陰虛、腰膝酸軟嘅人服用嘅。估唔到啊，佢仲有清熱去濕嘅關黃柏。一陣間我食多個煎堆都唔使驚啊，可以減少濕熱積聚，令到血氣運行，哇，保持筋骨靈活，健步如飛啊！嗱，不過要注意啦，因為咧佢係中藥成分，所以服用之後咧要戒食呢個生冷同埋熱毒嘅食物，避免去加劇嗰個濕熱嘅症狀啊嘛。仲有記住飲多杯暖水，幫助排濕啊！因為我有舊患，所以咧我每一日咧早午食2次嘅，每次就1包。我用暖開水咧嚟到送服佢嘅，咁咧就飲多啲水，係幫助排濕啊嘛。必須要同其他藥物隔開4個鐘頭之後先可以服用嘅。嗱，由而家起，嗱佢原價300蚊㗎，但係萬寧價250蚊一盒，買2盒440咋。好，等我食完之後咧，我就行落去川龍嗰個端記茶樓嗰度食翻個煎堆，食翻啲點心。嗱，呢度咧有樓上雅座嘅，又一籠籠雀啊，睇唔知有冇啲雀友嚟咧？嗱，一籠籠雀啊，呢咩雀嚟嘅呢啲？華美啊！華美啊，睇下得唔得啊？等，驚人啊！驚人？驚人啦，野生啊嘛！哦，嚟，我哇，咁大隻㗎原來！
以前我喺旺角住雲女酒樓有呢啲嘅，係咪好有風味咧嚇？好啦，揾位啦，揾位啦，嚟嗱，真係咧任你攞嘅，普洱、壽眉、水仙、香片。咁我嚟到呢度咧，我中意飲一啲咧粗少少嘅茶，粗茶咧就係呢一隻啦。嗱，望下係咪啊？好似茶葉咁嘅啫喎。係咪好得意啊？係啊，自己嚟啦嗱，自己嚟沖一沖個壺先。嗱，好熱嘅啲水，好擺落去。嗱，落幾多咧就自己中意啦。初頭咧唔好咁濃啊，因為咧自己加都得啊嘛，使乜咁貪心咧？嗱，洗一洗茶葉，洗一洗佢先，呢一換料嘅。咁咧順便咧就揾啲杯啦，全部自己嚟嘅。呢一浸水唔好要嘅，茶葉係要洗嘅。好，睇下咩先？咦，棉花雞喎！哇，係好啊，棉花雞啊！咦，呢件大啲喎，有得揀嘅。係啊，自己嘅自己揀咯，大佬。睇下先，蝦餃成日有啊。咦，嗱，鵪鶉蛋燒賣頂癮啊！係咪好耐冇食過啊？唔係間間酒樓有嘅。牛肉，哇，係豬大腸喎。排骨，度度都有啦。鳳爪，哇！叉燒包，你呢個係大包嚟㗎？哇，係大包嚟㗎，雞球大包，哇！我幾十年冇食過大包，全部自己做嚟點心。幾多點開工做啊？你哋？3點零鐘已經。哇！3點零鐘，哎呦！哇！你做緊啊？你邊做㗎？哦，現做現蒸啊！嗱，佢用個鑊嗰啲咧煮嘅，睇唔睇到啊？哎呦！哇！好彩啊，冇晒！哎呀，真係啱啱好啊！哎呀，其實西洋菜應該清食啊嘛，腐乳。不過後生細仔，中意貪味道。好啦，要攞豉油㗎。少少啊！嗱，睇唔睇到啊？阿嬸好啊，俾我玩啊！我煮飯㗎嚇。喂，呢個有菜心嘅，唔夠西洋菜啊！嗱，所以話咧，早起嘅鳥兒咧，有全部西洋菜食，如果唔係溝菜心嘅，你聽到未啊？喂，嗱，自家葉酸梅嚟㗎鹹酸梅啊，鹹金桔嗰類嘢嚟㗎。哇！咦？唔知有冇得賣喎？點解叫端記咧？因為咧嗰個創辦人咧就叫曾超端，上世紀50年代喺度開嘅。係啊，祖先喺邊度啊？講你都唔信，係明朝永樂年間永樂年間係啊，永樂年間嗰啲人咧走落嚟呢一度咁咧就為咗避海盜啊，匿咗上山，咁咪喺呢度咯。哇！腸粉係咪牛腸先？望下先。係啦，嗱，見到呢度啊，哎呦，點啊？喂，皮蛋瘦肉粥啊！太多嘢食啊，太多嘢食啊！點啊？喂，你話講傳統點心咧，真係你就算去啲環頭環尾酒樓咧，都冇人再做雞球大包㗎啦。一個包一碗大嘅飯啊！嗰一餐你唔使再食其他嘢啊！喂，嗱，真係我幾十年冇食過雞球大包啊！你以前點食啊？兄弟姊妹一齊食噶嘛？嗱，擘開嚟睇下啦！哇，臘腸而家好似有啲雪菜喎，豬肉啦、鵪鶉蛋啦、叉燒啦，哇，足料到咧，好似有嚿肉餅喺入邊咁樣喎即係唔係度度有鵪鶉蛋燒賣啊？嗱，呢啲鵪鶉蛋燒賣咧，膽固醇好高啊！嚟試下，哇，幾靚啊，熱辣辣嘅喎，我好耐冇食過咁靚嘅煎堆，因為外邊有好多煎堆咧，佢唔使第二浸咧，將啲油咧逼出嚟，呢樣軟熟，哎呀，嚟到呢度冇理由唔食西洋菜嘅。好彩咋，因為冇啦，賣晒啦，係啊，喂，
朝頭早8點幾啫喎，已經賣晒喎。人哋6點鐘開門啊！後生細仔啊，真係唔識食啊！一味咧貪味道，猛咁叫我落腐乳，落咗腐乳咁咪搶咗西洋菜嗰陣清甜嘅味道啦。留俾你啊！我食啲汁啊，係啊呢啲。喂嗱，試下牛肉腸先，有芫茜喎，幾好喎，我咧就至中意咧就食呢個牛柏葉噶啦，又係唔係好多地方做嘅啫，唔知點解喎。飲茶咧就好多文化嘅，亦都係其實即係歷史咧滲入咗去裏邊。嗱，你咪見到咧有陣時咧啲人咧咁樣斟人哋斟茶俾佢嘅時候咧咁，有典故嘅喎。嗱，相傳嘅啫，就話咧你知啦，邊個最中意微服出巡啦？乾隆咯。乾隆下江南啊，遊龍戲鳳嗰啲戲碼咪都要出嚟噶啦。嗱，佢落到去民間，又唔想俾人知係皇帝啊，亦都唔準啲人咧俾人嗌佢做皇帝喎。咁但係皇帝親自斟茶俾你，該當何罪啊？有冇搞錯啊？嚇，95之尊斟茶俾你，應該下跪叩頭多謝啊！唔得，你咁樣叩頭多謝，係人都知嗰個係皇帝咯。嗱，做臣子嘅咧就識做啦，用咁樣呢個動作，就好似咧叩頭咁樣樣。咁乾隆心領神會，斟杯茶俾你都斟得鋸啫。嗱，我識做嘅，大佬，皇帝嚟啊，係啊，我哋睇導演面色做人嘅啫。飲杯，飲杯生水嘅壽眉，係啊，我個人係粗粗魯魯咁樣樣，壽眉啱我啊，好似咧一紮枯葉咁樣樣咧沖落去，仔細啲飲啊，好有茶味嘅。啲導演問我：喂，你中意去邊啲酒樓多啲啊？咁睇你個貓樣咧，梗係中意啲咁嘅，好似地踎嗱。你話用地踎酒樓嚟講咧，係唔啱嘅。呢啲係有鄉村風味嘅酒樓嚇，同埋咧真係你話佢係守舊又好，唔肯變又好，但係佢保留嗰個風味啊嘛。你諗下，山長水遠嚟到咧，鳥語花香，真係鳥語花香啊！春天嚟緊啊，真係有花開㗎嚇，聽下雀仔聲。我個人咁粗俗啊！突然之間咧，都會覺得自己哇，好似一管清流洗過咁。係啊，嗱，我傳統酒樓、地踎酒樓、鄉村酒樓，我都係好中意。但係新式酒樓好中意喎，因為咧新式酒樓第一嗱，坦白講個環境咧舒服啲。咁但係亦都係相對上咧，你唔可以高談闊論喎，唔及得而家咁樣樣咧。我中意大聲啲講下又得嚇，唔得嘅。每一種酒樓有自己嘅規矩，大家咧去適應嗰個規矩，唔好咧扮大爺咁。去嗰啲酒樓咧就應該要咧斯斯文文咁。咁嗰啲酒樓乾淨企理，同埋好多時咧都有啲所謂 fusion 嘅點心，係啊，滲雜咗啲西式嘅做法咯，各有各好，係嘛？但係珍惜下呢一類酒樓。嗱，頭先大家睇到咧，端記茶樓咧係一間好舊式嘅傳統茶樓，仲難得咧嗰啲點心師傅咧凌晨2、3點就翻去做啦。你仲會見到咧有大包啦，雞球大包係咪啊？大過我拳頭啊！咁仲有咧鵪鶉蛋燒賣啊，哇！連嗰啲豬腸啊嗰啲都有喎。最難得導演冇睇到嘅，仲有銀針粉，係啊，好耐冇食過咧。即係嗰種自由自在嘅感覺好好啊！嗱，沖茶都係㗎，我唔使叫侍應，你同我加多啲茶葉啊，自己加咯。自己，哎呀，我好奄尖㗎，我驚啲茶葉有塵啊，自己洗多2轉咯，係咪啊？飲飲下淡喎，自己走去加咯，甚至乎換過另一壺都得㗎。我好中意咧呢啲咧咁自由自在，仲有啦，高談闊論，講咩都得啊！大家都係咁樣樣，係咪啊？咁有人就話：喂，你嗌西洋菜，佢溝啲菜心俾你，又問過你啊嘛，係你想食埋人哋嗰剩低嘅西洋菜啊嘛，咁佢話明賣晒咯，咁剩翻少少又唔夠一碟喎，咁咪揾埋菜心俾你，你咪着數咗咯，2種菜嚇，西洋菜冇得頂㗎，真嘅，好清甜嘅，2種做法，好多時咧你可以滾湯，好似佢而家淥一淥，唔係炒㗎，西洋菜唔好炒啊，係咁樣淥熟佢，我就覺得咧落少少淡豉油已經 OK 啦。如果唔係咧，你咪翻去煲老火湯咯。老火湯可以分2浸嘅。落第一浸西洋菜嘅時候咧，即係煲老佢。第2浸咧就係咧煲到咧大概咧，你就嚟收火前咧1個鐘，再落埋第2浸嗰扎咧，我嚟食嘅。咁啊有更加新鮮嘅西洋菜味，煲老咗嘅西洋菜甜味咯。
有陣時新式酒樓有新式酒樓好，乾淨企理嚇，點心又可能好精緻，做到精緻。係啊，傳統呢啲咁嘅茶樓，你覺得茶呢濃重咩？其實最原始味道冇整色整水啊嘛。喂，多啲幫襯下呢一啲啊！你睇下香港幾靚啊！而家望到我身後咧就係大帽山。如果你春天嚟嘅時候咧，係2月啊、3月啊，早春2、3月咧，哇，好多洋紫荊啊、木棉花喺度開嚇。如果有陣時咧有啲咧春霧咧，喂，你直情覺得自己係仙境咁啊！係啊，嚟到呢啲地方有一間咁嘅即係茶樓，即係好似以前古代茶寮咁咯。啊，其實你睇下喺度即係嘆一杯山水靚茶，食翻1盅2件，人生即係夫復何求啊！即係唔使向外求啊！香港咁靚、咁好食、咁傳統嘅嘢喺度，係啊，唔好扮傳統，我哋本來就有嘅。多啲去香港周圍行下，周圍睇下。係啊，唔好話往日嗰啲嘢先係好嘅，有啲嘢你唔去珍惜佢，佢咪唔會留低咯。只有越嚟越多人珍惜嗰啲好嘢，自然會千秋萬世。